善於至陽之物，單食大補，但與經界同食，則陰陽相沖，吐血不止。呢一種相克之毒，一定有得解。有，用地津水。要清楚當中症結所在，唯有將當日嘅情況重現。所以我哋今次再預備一道盤龍大膳。不過今次多咗一份湯藥，係經界湯。乘氣偶然得知，原來鱔魚同經界同食，就會當場吐血。鱔魚同經界相克，本宮真係聞所未聞。你哋可有依書作實，依史為證啊？姑姑啊，如果有書札記載嘅話，我相信大家都唔會犯此禁忌。呢一個說法，只係喺北方一帶口耳相傳。咁即係道聽途說，無稽之談啦。所以只要一試，便可知真假。為咗洗脫三郎加害至親嘅嫌疑，俊兒甘願以身作證。鱔魚同經界，如果單獨食用，都係補身佳品；但係如果同服，則會陰陽相沖，吐血不止，狀與身中劇毒無疑。咁問姑姑，盤龍宴當日，你有冇進食過經界？當然冇。公主嘅湯藥已經準備好啦。秦嘉玲，你肯定公主當日冇進食過經界？公主嘅飲食全部都係從來事後，屍膳房亦一定有記錄，我肯定絕無經界。本宮保養多時，一直都要服藥，當然要注意飲食，事事小心啦。經界亦係草藥，本宮又點會亂服啊？會唔會公主服用過自己都唔知，所以夜宴當晚食完鱔魚之後，先會相沖吐血？太子妃，快傳太醫！不必啦，父王，我哋已經準備咗解藥，就係地漿水。掘地3尺，連水帶泥，呢啲就係地漿水，再加埋經界根磨成嘅粉末，沉澱過濾之後飲用，就可解此毒。姑姑，太子妃啱啱嘅症狀就係當日姑姑食完鱔魚之後，先係胸口不適，繼而吐血嘅情況係一模一樣。一樣又如何啊？本宮既然從未食過經界，又點可以相提並論？請問楊大夫有冇曾經以經界入藥，俾公主服用過？經界一般係用嚟驅風涼血、治療風疹，而公主血虛體寒，不宜飲用，所以楊某根本冇帶過呢種草藥入宮。你有？何參軍，你哋手上嘅又係乜嘢嚟㗎？稟陛下，龍武軍聯同羽林軍搜查大夫楊再德嘅房間，搜出呢一包經界，仲喺呢個儲卡入邊發現咗中歲嘅經界殘渣。楊再德，你口口聲聲話公主身體不宜服用經界，又話從未入過此藥，你講你綁嘅藥點得嚟嘅？竟然係你，點解你要毒害本宮？楊某一生追求神醫之名，得知太子為公主準備盤龍大膳，就偷偷喺公主嘅藥湯裏邊加入經界，一心以為醫好公主吐血之症，藉此揚名天下，得到陛下同公主嘅賞識。枉本宮欣賞你見識過人，醫術高明，將你收歸在側，你竟然貪得無厭，背義忘恩。係草民泯沒良知，利欲蒙心，草民知罪。真係蒼天有眼，作惡必收。如今總算係真相大白，元兇亦都係繩之於法。最重要係還三郎一個清白。冇錯，證明朕嘅兒子並無加害親人之心，骨肉相殘之意。將楊再德收押大理寺，聽候發落。遵旨。
三郎，大哥，參見宋王。今次三郎成功洗脫嫌疑，解除禁足，全靠大哥鼎力相助，兄弟齊心。今次辛苦晒你哋。兄弟之間何須言謝啊？況且真正運籌帷幄嗰個係三郎你。太子今次雖然被禁足，但係多得宋王將查得嘅線索透露俾太子知道，令太子掌握一切。當日以為姑姑中嘅係烏沙羅嘅毒，但係原來背後關係到淑妃同埋安懷。既然妍妃同張相公都冇可疑，咁嫌疑者就會回歸到姑姑嘅身上。亦都多得太子妃得知原來善魚同埋荊芥同食會令人吐血，呢一點則成為破案嘅關鍵。三郎啊，你真係太熟悉姑姑嘅性格，深明佢一向行事謹慎，冇十足嘅把握，佢唔會貿然去試。如果關乎藥物，姑姑一定會事先準備解藥，咁佢身邊隨行嘅楊大夫就最有可疑。所以太子就命我哋迅速搜查楊再德嘅住處，搜出鐵證，令楊再德百詞莫辯。仲吩咐我哋一定要帶同御林軍一同守正，免得太平公主反咬一口，話我哋插贓嫁禍。空有主帥指揮，苦無兵將衝鋒，如何得成？冇你哋忠誠助我，就無法瓦解姑姑嘅毒計。但係只可惜，我哋依然冇證據去揭開姑姑嘅狼子野心。楊再德只係一隻代罪羔羊。無論如何，各位相助，三郎此生銘記。其實勞苦功高嘅仲有一個人。參見太子。唔好起身。你終於都翻嚟啦！因為有你啦。因為你知道荊芥嘅作用，我先可以掌握到破案嘅線索。因為你喺殿上為我試毒，我先可以無恙歸來。梁太醫話：你始終因為吐血傷身，要慢慢調養。點啊？啲藥敷唔敷？我需唔需要命人送啲物錢過嚟？啲藥唔苦，俊兒甜在心頭。俊兒，我知你為咗我會不惜一切，但你滑胎之後尚未復原就冒險試毒，咁好危險㗎。危中有機，險中求勝。姑姑佢不擇手段咁樣加害你，俊兒又何嘗唔可以拋開一切去救你？姑姑佢野心勃勃，不計後果。如果有乜嘢凶險，都係佢自作自受，與我毫不相干。但係如果你因為我受苦受累，我就會終生負疚有愧。畢竟解毒之法都不能盡信，萬一荊芥嘅分量稍有差池，咁只要為咗你，為咗你嘅大業，不論成數高低，無論有幾危險，俊兒都甘願親身去試。能有妻若此，三郎今生無憾。圓月，你點啊？子妃，冇事，淨係想起身飲啖水。點可以俾太子妃照顧我？圓月不敢。你啊？多謝太子妃。其實你係因為本宮先會3次擅丸同荊芥，3次吐血。幸好地漿水真係可以解毒，否則你就會有性命之虞。搞到你血虛體弱、神傷氣損，都係因為本宮。太子妃，萬金之軀，圓月當然如是清是楚。試咗3次都冇事，先至可以俾太子妃喺殿上試藥噶。圓月，多謝你。聽講太子已經返回武德殿，太子妃終於安心啦。係啊，
司膳房每一日都會為本宮準備木耳紅棗湯同埋當歸羊肉，補血養氣。本宮拎咗嚟俾你，你一定要食啊！唔使啦，你而家元氣大傷，如果你唔好好調理好身體，點樣盡快翻嚟本宮身邊啊？願意多謝太子妃恩典。今次能夠還太子一個清白，本宮明白你實在功不可沒，但係本宮以身試藥，已經被太子責怪魯莽行事。萬一你多次為本宮試藥之事被太子知道嘅話，本宮恐怕。願意明白，太子妃你可以放心，今次嘅事，願意一定唔會同任何人提起，唔會有人知。你嘅真心，你嘅忠誠，本宮必定銘記於心。你話俾本宮知，你想有咩賞賜？願意係心甘情願噶，況且幫太子妃試藥係願意嘅福分。咁好啊，你第日再諗到想要乜嘢，本宮再行賞賜。謝太子妃。參見公主，楊某都知道喺行刑之前，公主一定會嚟。就憑你喺殿上招認之詞，本宮就知道你係一個知進退、識時務嘅人，而且深明本宮心意。當時喺殿上嘅情況，若果公主有咩閃失，楊某都難以幸免。有害無利嘅事，楊某當然唔會做啦。本宮果然冇睇錯人。不過就真係估唔到，佢哋知道荊介同單于相沖，仲圍到楊某身上添。喺你房度搜到荊介，而且係羽林君作證，你點都無法洗脱嫌疑。不過都算你機靈，知道保存大局，識得將件事包攬上身。因為楊某知道，如果我惹上麻煩，公主一定會想辦法營救，免得喺最後關頭，楊某記得啲唔應該記得嘅事，講咗啲唔應該講嘅說話。咁本宮都應該做翻啲應該做嘅事。秦惠，係公主。本宮已經打點好玉樽門衛，今晚子時帶你寺外就會有人準備快馬送你離開長安。謝公主救命之恩。本宮是非分清，賞罰分明。你為本宮盡心盡力、忠心耿耿，呢啲都係你應得嘅。叩謝公主隆恩。本宮有恩必報，能力做到嘅一定隨你所求。本宮唔單止會隨佢所求，仲會俾佢一世無憂。一個死人又何來有憂？今夜子時，楊再德就會喺獄中畏罪自盡，毫無可言跡象。事後燒多啲紙錢俾佢，連埋頭先件布衣一齊燒，賜俾佢泉下使用。係，公主。參見淑妃。本宮今日特意前嚟，係想同咁多位，特別同張相公你講一聲對唔住。瓊香愧不敢當。當日本宮請賢妃前來取藥，冇料到會累及張相公，幾乎害你背上毒害太平公主嘅罪名，翻起軒然大波。本宮真係好過意唔去。多年嚟，後宮風風雨雨，瓊香早已見慣不驚。風雨縱無情，轉眼化雲影。一切既成過去，淑妃亦不必介懷。張相公，你經歷七朝，今日再見，你同當年一樣，即使風雲驟變，依然淡若春風。今次本宮翻嚟，不少人同事都變得面目全非。不過見到上宮局上下變嘅係滄海桑田，不變嘅係用賢任能，本宮好歡喜。上宮局內每一位都獨當一面，能夠帶領佢哋，亦係神嘅驕傲。
淑妃今後生活上有任何需要，我哋四師定當谷體力行，為淑妃準備妥當。無論係華貴典雅定係簡潔精細，淑妃你所需所求，請即管吩咐，我哋一定會傾盡全力，克盡己任，為淑妃效勞。咁多位唔單止係才優幹製，仲上下一心，難怪早前上宮局群龍無首之時，仍然能夠同心合力共渡難關。所以今次雖然係經歷牢獄之苦，但係睇到大家同心同德，可算係有失亦有得。我哋師膳房同師設房之前係全賴陸師仔同徐師珍幫忙看顧，佢哋真係勞心勞力，盡顯魄力。我哋雖然受苦，慶幸上有佢哋患難相扶。幫手嘅唔單止係我哋，仲要靠上宮局上下互相配合，先可以共度時間，衝破難關。風雨同舟，休戚與共。咁多位才能兼備，而且仲能夠彼此互相扶持，本宮真係好高興。既然係咁，本宮都唔客氣啦，想請師膳房幫本宮一個忙。謹遵淑妃吩咐。呢段時間大家都辛苦啦，本宮想請師膳房為大家準備一啲花糕、酥餅、甜點果品，好想上宮局上下與眾共享。謝淑妃。哇！做花酥係淑妃想賜俾上宮局㗎，我專程攞嚟俾你，等你食過之後，早日回復神采，花見花愛。你對我咁好，我唔使食，個心已經夠甜咯。你心甜，我就嚇到心驚膽戰。平時你明明生龍活虎㗎嘛，而家就變咗病貓。臥床咁多日，都仲面青唇白，你到底咩病啊？誒，普通病啫嘛，呢啲咪就係平時唔會病，一病就攞命咯。你放心喎，食覺瞓覺自然就好㗎啦。嗰個盒咩嚟㗎？開嚟睇過。嗰盒唔係俾你嘅。哦，俾你個中郎哥哥嘅。人哋就大大盒，我就細細碟，偏心。邊係咧？物輕情重啊！講笑咋？我唔介意你對人哋物重情又重，我怕你啊，種瓜冇瓜，付出冇回報啊！種瓜係唔會冇瓜，只係唔知會種到幾多瓜啫。但係有樣嘢一定冇錯，就係唔播種就一定冇收成，唔努力就渣都冇得剩。但係人哋已經講明當你妹妹喎，最緊要係佢仲當我妹妹，即係仲有偈傾，大家傾得高興，傾下都可以變傾情。咁我祝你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啦！有千姑娘，任中郎，你唔使理我㗎，你繼續啦。我都練咗好耐，正想休息啊。咁啱啦，我帶咗啲棗花酥嚟。人家話日食3顆棗，8歲不顯老。我仲專程加多啲紅棗上去，孝敬哥哥你。多謝，我會好好品嚐。食多啲紅棗，加埋每日練舞，身體一定好上加好。可惜我拳腳功夫做唔到，舞刀弄槍又冇譜。我成日都想好似你啲學武之人咁，識翻一招半式，咁平時就可以好瀟灑，有事又唔怕俾人打。小心！平時見你舞刀咁輕鬆，原來咁重，我都係學槍算。實不相瞞，有千姑娘冇武學根底，一招半式對你意義不大。仲諗住學好武藝，同哥哥你比武切磋，互相過招。我明嘅，公自有力始成功。我冇氣冇力，睇嚟淨係可以做女工。積土成山，積水成淵，只要由基本功開始，努力苦練，一樣可以成功。咁如果我想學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當然可以啦。
咁由咩嘢開始學起啊？要學拳須站樁，欲習打先練樁，即係由站樁開始，即係紮馬。紮馬呢個我知。姿勢差唔多，不過有幾點要謹記：挺胸、抬頭、直腰、收腹、肩平，大腿要平，小腿要直，雙手抱圓，腳要平放。點啊？係咪好辛苦啊？唔係啊。練武之道，貴在堅持。咁我喺度堅持，你去坐低食件酥先啊。好啊。好殘，有承起你悉心預備嘅蒙頂鮮茶，加上三郎你嘅細意烹煮，真係相得益彰。父王喜歡就好啦。唉，其實我哋三父子好耐冇好似依家咁共聚天倫啦。特別係三郎你，之前要你禁足英慈院，真係難為你咧。父王只係秉公辦理，而三郎確係賢兒之身。父王咁做係法理之內，情理之中嘅。父王，既然依家雲過天青，承喜都係時候翻雍州，始終地方事務不宜耽擱太耐。咁你預備幾時起行？我後日就會起行，打算先護送姑姑翻蒲州，然後再翻雍州。本宮係唔會走㗎。皇妹，太平參見皇兄。皇兄，雖然太平今次翻嚟經歷風風雨雨，但係太平心裏面其實係好多謝楊大夫。佢為一己私利令你吐血昏迷，你仲多謝佢？就係因為咁，太平先可以留喺皇兄身邊，可以兄妹共聚。太平真係唔想再孤身一人獨留蒲州，人歸樂雁後，事發在花前。而且楊大夫教識咗太平一件事，就係身邊嘅人，無論幾咁信任都好，利益當前，一樣可以無情背叛、狠心毒害。唯獨血脈至親，先至要對自己不離不棄。只有親人喺身邊，就可以無所憂慮，心安無懼。唔通皇兄真係忍心睇住太平今後繼續孤身一人黃然度日？父王啊，仲記得喺盤龍宴上，三郎都講過話姑姑鳳體為貴，係時候安心休養。承喜你都話姑姑本身憂思勞頓，係時候要將煩心之事交俾三郎。姑姑呢幾日臥病在床，沉思細想，發覺你二人確係言之有理，所以姑姑有個想法。皇兄，呢啲就係蒲州嘅賦稅賬目，以後蒲州嘅戶稅田租、地稅鹽利，太平打算全數上繳朝廷。咁我以後就唔需要再花心神打理，仲可以見樹國家。皇兄，你意下如何？既然太平覺得此事有益自己、有利朝廷，皇兄當然冇異議啦。三郎，咁就有勞你幫皇兄整理打點啦。姑姑遲下就會命人將戶籍資料送去你度，有你輔助皇兄，咁姑姑就可以高枕無憂、歡心適意啦。三郎，既然你姑姑推誠相待，你就遂決心意接管蒲州啦。三郎遵旨，三郎一定會竭盡所能，不負姑姑一番誠意。咁姑姑以後就可以安在宮中，從此恬淡無為，見證你父子二人同心合意，締造繁華盛世。父王一直擔心三郎你同姑姑相鬥相爭，估唔到姑姑竟然會將蒲州所有嘅財產放棄，以表明自己無心戀棧朝堂。佢仲要喺父王面前扮作情深意重、淡薄名利。如果佢真係咁重情嘅，嗰個楊大夫就唔會為佢挺身而出之後，落得一個喺獄中自盡嘅下場啦。今次姑姑為咗留低，不惜捨魚取熊掌，經此一役，
要再次將佢趕離長安，一定難上加難。如今佢留喺宮中，就有機會重整勢力。加上宮外燎原星火，三郎，你必須要小心提防。於我姑姑權傾朝野，只關乎到我榮辱得失；但係於你，佢禍亂朝綱，影響唔淨止係你一個人，係整個大唐江山。三郎明白，我絕對唔會俾佢肆意妄為，為禍天下。大哥會繼續注視外面嘅局勢，同你保持聯繫。無論何時何地，大哥都會全力支持你。多謝大哥，三郎必爭朝夕，穩中求勝。醫師話薔薇花泡茶可以理氣和血，啱你咧，病人。多謝啦，大夫。不過睇你面色都係麻麻，今次病咗咁耐，係咪祁醫師診望唔夠細心？唔係，一定係你服藥唔夠認真。梗係唔係啦。咁即係話你詐病偷懶先至真啦。冇嬲住，今次咧唔止一個好消息，仲有一個更好嘅消息。你想睇邊個先啊？咁好消息先咯。當日喺逆路帶走你家姐嘅陳內侍，我竟然查到佢住邊啊！真係？咁更好嘅消息咧？我向任中郎申請休假4日，佢批准咗啦。我聽日就會出宮去揾陳內侍。我有去。出宮要令牌嘅喎，你有咩？你都係乖乖地留喺宮中等我好上加好嘅消息啦。我有出宮領牌。你有？係太子妃有自珍。你憑咩覺得太子妃會俾出宮領牌你咧？就憑我嘅真心同忠誠咯。你翻去執定包袱，預備出宮啦。高峰鎮呢度都幾偏僻下喎。陳內侍一心諗住出宮避世，梗係揾啲遠離人煙嘅地方啦。佢住喺100里外嘅山竹村，仲僻啊！咁我哋快啲趕路啦！你大病初愈，先喺度頭盞休息一晚，聽朝再趕路啦。好唔攰喎。唔攰都餓啦，不如坐低食啲嘢先啦。嗯。我去睇下啲咩食。跟我講一次，參見豬豬美人，參見豬豬美人。你哋扮狗捐過去，呢2隻雞腳我就唔拎去餵狗，做下好心俾你2隻餓鬼。美人包尾個尾就有你份，周街走唔知醜，攞住雞腳當雞髀，我哋唔食啦。我嗌2碗湯餅，你想食雞髀？哦，唔係，只係諗翻起當年同家姐一齊餓住個肚，睇住人哋食雞腳，食得好滋味啫。老闆啊，唔該俾多條雞腳啊！我哋冇㗎喎，轉角嗰邊有得賣㗎。哦，改買。老闆，可唔可以俾個碗我冚住先啊？啊！偷嘢，咪偷！爛鬼子咁緊張，仲以為有寶？你做咩？你冇事啊嘛？好彩搶得翻咋？錢財身外物，就算幾貴重都好，都要顧住自己條命仔啊嘛。盒入邊嘅嘢仲緊要過我條命。
月兒，今日15中秋，天上明月高照，不知你在家鄉可有看到？月有圓缺，人有離合。月兒，就算我哋天各一方，望嘅都係月圓嘅一日，等嘅都係相聚嘅一刻。無論何時何地，無論陰晴雨雪，雖然唔能夠手牽手，但係依然心連心。唔知家姐而家係咪同我一樣，抬頭睇緊同樣嘅月光？心存希望，總有日可以成真。要信自己，要有希望啊嘛！呢封好似特別殘舊咁嘅，第一封信嚟㗎。係最後一封，我反反复复睇咗好多次，唔想相信佢係最後一封。家姐喺信入邊話，宮中有先例，會俾年邁嘅宮婢還鄉養老，所以如果佢都等到有呢一日，佢叫我千祈唔好嫌棄佢。耳又聾，眼又矇，只要佢再見翻家姐，我已經別無他求。今晚早啲休息，聽朝天一光我哋就出發。只要揾到陳內侍，就會有呢家姐嘅消息㗎啦。請問兩位係？我哋係陳內侍嘅朋友，專程嚟探望佢嘅。或者你哋嚟遲咗一步，義父佢久病纏身，前幾日已經仙遊。你哋稱義父為陳內侍，你哋係咪佢宮中嘅朋友？本來啲宮中舊事，想揾佢問個明白。關於宮中嘅事，義父從來都隻字不提。就算我提起皇宮二字，佢都會唔高興。唔知佢有冇其他宮中嘅朋友？有冇方法揾到佢哋咧？又或者有冇啲日誌、書信之類嘅記錄咧？呢件事真係好重要，麻煩幫下忙。義父佢無親無故，淨係得我一個兒子。咁耐以嚟，我都冇見過有朋友嚟探訪。遺物入面亦都冇你所講嘅書信同埋日誌，我實在愛莫能助。冇咁講，係我哋打攪你係真。請問我哋可唔可以向陳內侍上柱香啊？當然可以啊，請便。大姑，請問你係？我叫做麗娘，係陳內侍宮中嘅故友。因由同我有過幾面之緣，記得有一次我見佢喺上公局附近捧住程金桔，話已經係第3程啦。佢特登整嚟俾佢阿妹將嚟做嫁妝啊！佢個妹就係我。我哋打聽到因由最後喺逆路道俾陳內侍接走咗，我哋想知佢帶因由去邊。佢又冇講過喎。我諗你都明白，喺宮裏邊知得越少，講得越少，先至可以明哲保身噶嘛。咁你知唔知家姐最終嘅下落？佢會唔會仲喺宮中俾人困住咗？定係佢已經離開宮中，唔知行蹤咧？麗娘，你答我係啦。因由係咪經已不在人世啦？我係負責協助5族嘅宮婢，喺獲恩恤出宮之前，最後送去宮人邪嘅屍首，就係因由。唔會㗎，唔係㗎，
唔係咁噶。月月，你冷靜啲先啦。唔會啊！你家姐都唔想見到你咁傷心，你要堅強啲啊！家姐話我哋會再見噶，家姐唔會呃我噶，佢會翻嚟噶，佢唔會掉低我噶。家姐，你走嗰陣，一個親人都冇喺身邊，你一定好寂寞。月兒，你傻你啦！月兒，呢度有粒紅棗啊，仲有啲肉㗎，你快啲攞去食啦。家姐你食啦，月兒你乖啦，你食啦。哦。不如大家姐捉條大魚俾你食啊！好啊！我話你聽咧，佢仲係一條肥魚嚟嘅添啊！月兒，你咪最中意食魚眼嘅，不如大家姐畫個大魚眼俾你食啊！家姐中意食魚掌，我畫大魚掌俾家姐食。好啊！啲芋頭有冇扁晒啊？月兒，睇下啲芋頭冇扁啊，仲可以整芋頭糕添啊！佢真係識整芋頭糕，因為我之前見過三姑點樣整芋頭糕噶嘛，我包你食完之後食到靚靚地添啊！估唔到，當你分別嗰時，你嘅說話竟然成真。人哋話入咗宮就冇機會再翻返嚟噶啦，行噶嘛唔俾你啦，你唔好走啊！月兒，你以後要乖啊，唔好再玩啦，家姐唔好走啊！月兒，娘親你哋要保重啊，由而家要走啦，家姐，月兒，家姐，月兒。家姐，前面條路係咪好行？會唔會有蟲鳴、有狼叫？你會唔會迷失方向，搵唔到路？夜蟲在叫嗎？似不會停下，是迷路了嗎？我很驚怕，不要害怕，我的娃娃。月兒在那天際高掛，夜郎在叫嗎？快些去逃吧，夜行念怪家。我差點哭啊！只要企起你的一個家，一切就會不再害怕，再驚怕。家姐，月兒為你織咗草船，為你開行，點咗水燈，為你照路。無論前面有幾黑，幾難行，家姐唔好驚，唔好怕，你有月兒。
有我哋嘅家。對你好，無需原因，緣分捉緊，埋殺情感，留下一個烙印，何解要我亂多半刻，又再度要傷心？夜已深，段段情環已變穿梭，纖纖身軀撲火，花花世間百轉千彎，只等你再經過。誰來寵愛我，無法再幫助。夢太深，燈光如火，再分不清，根本不知痛楚。貪真愛似各種犧牲。